呢度有品，品字裏行間，品生活滋味。大家大家好啊！歡迎收聽呢度有品，我係三哥。我係 Keith，我係 Gary 啊，係咁啊，大家好啦，咁啊歡迎大家收聽第二集嘅。咁咧，喺第二集開始之前咧，有樣嘢我想做一做嘅，嘥大家少少時間，就係我想多謝我兩位中學同學啊。咁點解咧？咁就話說咧，咁其實係唔係淨係呢個 podcast channel 嘅，因為其實係我喺我人生咁耐啊，識咗佢哋咁耐啦。到而家為止係我無論做任何嘢，其實佢哋兩個都會真係第一時間去 support 我啊，或者俾啲支持啊，或者真係去用心聽啊嗰啲，我真係好 appreciate，真係多謝佢兩個。咁就好啦，係咁樣啦。咁咧事不宜遲啦，咁我哋準備好未啊兩位？咁我哋就今日啲題目比較尖鋭啲，少少尖鋭啦，係嘛？嗱，因為咧我哋第一集出咗街，我唔知你哋啦，我一定係第一時間俾我太太聽嘅，係咁所以咧，我想今日嘅題目就係講關於太太嘅。哦，嗱咁啊，唔係淨嗱我哋三個太太啦，咁啊仲有即係有啲聽眾咧，咁啊有啲可能係老公咧咁樣，咁所以我哋今日嘅題目咧就係夫妻點相處同埋點認識啊，係啦，咁咧嗱，我哋今次都係 AI 幫手10個 point，循例都要啊，循例都要，係啦，請講啊。好啦，嗱咁啊嚟啦，第一個 point 就係第一眼點樣睇對方嘅咧？嗱，我講先啦，不如我大膽啲係嘛？見你兩個眼神有啲閃縮咁樣。嗱，我第一眼睇落去咧，就係坦白講，我未見過呢類型嘅女仔嘅樣嘅。點解我咁講咧？就係因為咧，因為有啲人嘅啲樣咧，好有啲輪廓係你一樣寫喺街啊呢個又同嗰個好似啊，嗰個又同嗰個好似咁樣，即係佢唔係大眾樣嚟嘅。而呢一類型嘅女仔，我係未見過嘅。嗱，想知乜嘢 ？follow 我哋呢度有品，咁睇翻我哋三個嘅，揾翻我哋三個出嚟，你就知邊個噶啦。OK，咁啊，至於點樣揾法咧，你就要估下呢度有品究竟邊個係啦。咁我講埋落去先啦。咁就話嗱，其實咧佢就咁講嘅。當第一次見到對方嘅時候咧，心入邊其實係講咗啲咩咧？究竟嗰個 OS 係咩咧？係咪講咗佢粗口咧？定係點樣咧？係話哇！即係完全唔係我杯茶喎，定係哇正到暈喎？你講算咯，你咁叻。我想講就係佢呢兩個 point 都唔中。我頭先就講咗啦，就係話我真係未見過呢類型嘅女仔嘅樣，即係我第一印象真係咁樣。係啦，我冇戴頭盔㗎，呢個係我好真實嘅。你覺得佢嗰個特別之處係我未見過呢類型嘅女仔咯？貌若天仙，貌若天仙就未去到嘅，我好坦白我人。猙獰。唔係，絕對唔係，好似有啲心虛，冇心虛。如果你話因為咧，我同我太太咧係喺工作上面認識嘅，我又對佢，如果你話第一眼即係第一個印象嘅 OS 咧，就係佢好 man 嘅，即係佢唔似普通女仔，即係可唔可以叫 man 咧？佢唔係普通女仔嗰啲嬌俏啊，嗰啲好小鳥依人啊嗰啲，佢好 tough 嘅。但係呢樣同我舊有嘅女朋友咧，佢完全相反嘅喎。我覺得好有挑戰性啦。因為挑戰性，所以挑戰性算唔算特別啊？都算啦，特別都算啦。我咧第一次見我太太咧係 Form 1嘅，所以我都好難講啊。即係由細識到大係嘛？靚嘅咁樣咯，係啦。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大印象咧？真係唔記得啦，大佬。我 Form 1識。咦喂！但係我又想問下喎，咁嗱，你 Form 1識你太太啫，咁但係你真正對你太太有 feel 係幾時咧？滿月嗰陣。乜啫？Sailor Moon 啊？定係咩啊？可能 Form 6、Form 7嗰啲時候。
咁佢做咗啲乜嘢而令到哇？咦，我好似對呢個女仔有啲感覺喎咁樣。冇㗎，咁啱 friend 咗咯。咁即係以前 friend 嘅，一直都。以前係識，但係唔 friend 嘅，的確係，因為完全唔同班啦，跟住成績又唔，總之爭好遠啦，總之係好遠距離嘅以前。但係你冇話有好大興趣，但係你又覺得靚嘅咁樣咯。點我覺得你個頭先講嗰個認識係sorry 小一嘅時候係咪小一啊 ？sorry 中一係嘛？中一嘅時候中一 sorry 尊重翻，尊重翻，心啲你嗰個好中，你嗰個唔係我點解覺得你個中一有啲夾硬嚟嘅？中一識或中六先喂，咁我見過啲唔叫識喎。喂嗱，我少少有補充係嘛啊，我少少補充，因為我哋都係中學同學啦，嗯我同 Keith 亦都係同班同學啦嗯，亦都同佢太太係同班同學啦。曾經佢太太嗰種優秀咧，同我哋呢啲唔係二打六壞啊，真係唔係我哋未算壞學生，但係有個階級嗰個分層喺度嘅。佢嗰種優秀係尖子嗰啲，同我哋呢啲讀唔成書嘅咧係有段距離嘅。加上佢嗰個樣貌都點樣啊？可人啦，捐好。眷好啦，所以你係意想不到佢哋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就係咁咯。嗱，即係咁講，如果佢喺 IFC 咁嘅位置，喺個 IFC 嘅天台嗰邊，我啊 lift 都未行到去搭啊，我連商場都未行去啊，大概係呢個距離度啊。就係嗰個距離咁誇張你想象啦。 OK。喂，但係如果個距離咁遠，你啱啱講第一個 point 係點相處啊嘛？你哋點相處嘅？咩點相處啊？我唔知啊，即係如果我同我太太咧，雖然我哋係一個外表即係出外邊嘅人朋友睇我哋咧，覺得我哋哇好夾啊！你哋我真係嘅，聽得最多係呢啲評語嘅，好襯啊！你哋兩個講嘢咧都咁無厘頭，因為我講嘢好無厘頭咧，大家我哋啲朋友都知啊，好脫韁野馬噶嘛，好跳脫嘅。但係我太太又的而且確係每一嘢都可以接翻住呢啲咁嘅 punchline 啊，呢啲梗咧，我太太接得好勁，甚至拋翻出嚟嗰個係仲更加好笑嘅。所以呢個係嗰個我哋係咪夾咧？我能夠講係100% 夾嘅天作之合。唔係，但係我想問翻啊，即係問翻轉頭咧，就係 Gary 你講到咁樣，就係咁你話你工作時嘅認識，咁你唔講 first impression 啦，咁我調翻轉問一個問題就係，喂，咁佢做咗啲乜嘢令到你啊？哇！咦，我諗住同呢個女仔發展下喎，咁樣。佢追求我啊！哦，佢調翻轉，係啊，哇佢追求我，有啲料嚟喎。我好欣賞佢，真心嘅。哦，咁好 OK，咁啊嗱，留翻後少少啊，留翻後少少呢個 OK，咁啊袋住呢件事先。咁咧，我想問第二樣嘢啊，就係佢話呢段感情究竟其實幾好彩？問好下，嗱佢咁講啊，咁啊佢話分析下邊如果當日冇咗個飯局或者冇咗個 app 或者冇回覆嘅嗰個 message，咁兩個人係咪呢一世都唔會認識咧？咁樣嗱，咁其實頭先我哋大家都有講過係點樣認識嘅，咁其實就我冇講過 sorry，係我都係工作嘅時候認識我太太嘅。咁所以你問我就係話冇入呢間公司咪冇咯。但係我想講嘅嗰個機緣巧合係話說我以前係做 retail 嘅，咁做 retail 嘅嗰陣時就因為當其時諗就係都似係零售業嘅一個高峰期啦，似乎咁我而又想轉下行咁樣，咁睇下有冇啲揾翻一身武功嘛，咁即係如果做到，譬如你即係做到30-40歲、40-50歲，嗱我唔係歧視做 sales 呢件事，而係我淨係自己咁睇啫，我究竟企喺個 floor 度嗰度可以企到幾大咧咁樣，咁所以我就毅然係轉行嘅，我就因為咁樣轉行之後我就認識佢嘅。你唔係針對我啊嘛，我係 sales 嘅。唔係，我以前係做金鋪嘅，即係賣金嘅地方，即係真係企喺嗰度做銷售員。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就當其時即係有啲人搶金搶到好犀利，真係落嚟買到成個櫃都空晒嗰期，跟住冇幾多我走嘅，係啦，咁係咁樣認識嘅，咁所以我佢第二個呢一個 point 就其實帶咗落去就係如果
坦白講，我當其時我如果冇諗住轉行嘅話，其實我就唔會識咗佢啦。如果你話命中注定定係純粹巧合呢，我會話我同我太太係純粹巧合嘅開始，之後發現係命中注定。感唔感動啊？我咁樣講，我幫佢感動埋一份先。OK，因為呢，我同佢算真係，你雖然話係同事啦，即係大家一齊喺一個工作環境啦，但係我哋嗰陣時，我係啱啱外國翻嚟揾一啲好短期嘅工作做住先嘅啫。咁係做我哋個 contract 係三個月嘅啦。我哋就喺嗰3個月擦出咗愛火花。嗯，聽到都打冷震。係啊，咁就係啱啱講到咩啊？我唔係命中注定啊，命中注定定係純屬巧合啊！突然間我諗起我太太，我而家失晒方寸，就係我哋工作嗰個，因為我哋有每個人唔同嘅職責嘅，即係嗰陣時啦，就可能呢一段時段你唔會喺公司㗎啦，可能佢唔會喺公司，然之後我喺公司做緊嘢，或者下一個時段我唔喺公司，又佢喺公司，總之我哋見面咧唔係好似平時啲 office 工咁樣咁 regular，可以由朝對到晚嘅，所以相識我相信我亦都覺得係純粹巧合。但係工作上面記得有一次就係一啲工作上面嘅事件啦，咁我哋就突然間 WhatsApp 裏邊我記得係鬧緊另外一個同事，定係鬧緊一樣嘢嘅，即係哎呀有冇搞錯啊咁，跟住我哋就打開咗個話匣子，然之後就咁樣一路擦出愛火花啦。係啊，呢啲火花好易擦㗎咋。就係咁樣咯，就係咁樣開始咗，跟住慢慢嘅相處啊、成啊，大家嘅idea 啊，大家嘅觀點角度啊，嗰把口都係好衰啊嘅時候，就發覺哇，簡直係命中注定。我由細到大咧，都抱住一個心態，所有嘢其實都係一個巧合。即係老實講，即係例如我係因為讀呢間學校。咁所以我就會識到呢個人，就算係朋友又好，又或者係識到呢個太太都好啦。咁跟住之後，你後續嘅所有嘅嘢都係點樣相處啦，點樣識到佢啦，有冇機會同班啦，有冇嘢一齊玩啦。跟住然之後，你去到大學咁啊，叫做一齊相處到啦，一齊做唔同嘅嘢啦，所有嘢都係巧合。咁所以先至可以有呢件事發展到落去。所以我不嬲都覺得。呢個世界係我嘅諗法啦，冇一樣嘢係命中注定嘅，即係一定係一個巧合嚟嘅。但係如果唔知點解有得再嚟一次嘅話，我都希望可以再一次發生嘅。呢個係我抱住嘅心態嚟嘅。你講得好圓啊，好型啊！你頭先講下佛偈啊！唔係，即係如果好彩呢個係 podcast channel 啫，即係如果係 YouTube channel 咧，即係真係想拍低佢頭先講嗰個樣，即係我即係好強烈建議阿 Keith 嘅太太要聽一聽呢件事。唔好啦，即係頭先嗰下係直頭佢講到咧係丘比特嗰支箭係唔小心射錯咗。Anyways， 係啊，我想問咧，因為我知道三哥咧係一個儀式感好重嘅人啊，係，我想知道。你係點樣追求你太太嘅咧？係嗱，啱啦，咁跟住就係呢一個追求嘅問題啊。咁咧追求嗰件事咧，哇！我想講我分享呢一樣嘢係我講嘅時候，我都覺得好似係琴日發生嘅事，即係好深印象。其實一路做嘢咧，冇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嘅，即係坦白講，其實係我諗都真係一段時間嘅。咁因為大家唔同部門，咁但係因為個 office 又好細，咁佢咁啱佢就坐其實我第一日翻工，佢就坐我前邊，係，然之後搬咗位之後，佢就變咗坐我隔離，係啦，咁連 partition 都冇嘅，因為我哋中間嗰條就係走廊，就行出去嘅，咁所以傾偈多咗啊，咁跟住之後再你問我真係真正有感覺嘅嗰陣時，我諗係一啲佢。成日答一啲答案都即係去傾偈啊，或者點樣成日答啲答案都好似啲好蠢嘅答案咁樣。咁變咗，喂，唔好偷笑，嗱，我見到你嘅樣，咁咧，咁我突然間又諗起我太太咧，係佢成日答啲答案都好蠢嘅，係有機會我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下，係嘛？有時真係拗晒頭啊！咪下次揾你太太上嚟錄一集就知噶啦。
我都好想，即係如果我唔知而家會唔會太離咗題啊？你講開好蠢呢樣嘢，我諗突然間醒起，我上一集咪講賭馬呢樣嘢嘅，我同太太咪研究緊，咁我咪講到佢有占星賭馬嘅，係又認識我哋嘅朋友知道咧，我太太初頭就係同我講話研究馬嘅星盤啦，咁跟住佢轉個頭第二日就同我講啊，我發現咧啲馬咧係培植噶。即係佢哋基本上都係嗰啲時期出世嘅，所以個星座咧基本上都差唔多啊！即係佢會突然間發現啲咁嘅嘢，你又覺得佢搞笑得嚟有幾蠢喎咁樣，係咪好可愛啊？係我個太太好可愛嘅。冇錯冇錯。Sorry to interrupt 啊。喂，冇問題。嗱，其實咧當其時咧我追佢嘅嗰陣時咧係點樣咧？我就係靠一筒明治朱古力嗱，但唔係大筒嗰隻，係細筒嗰隻，細嘅提子味。提子味，即係綠色嗰支明治朱古力，即係朱古力入邊仲有個我知啊，綠色提子嘅個提子糖咁平時樣。係見開啡色 Muji 咁樣嗰隻嘛，即係以前明治唔係誒唔一樣嘅咩？唔係明治嘅嗰隻係無人，係 Muji 嘅無人啊！總之係以前咧，我而家你講完咧，我就諗起係以前中學時期情人節必送嗰啲朱古力咯。係咪嗰啲啊？唔知你係咪嗰啲。 Sorry，我拉低咗。係啦 Sorry，唔好意思，拉低喂咗。你繼續講。係啦，咁啊當其時咧就話嗱，因為佢買咗同明治朱古力，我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有忽發奇想就係，喂，我一打開同朱古力就嗱，如果咁我一口氣吞晒成桶朱古力嘅話，咁我話點就點。係咁跟住之後，我仲同佢寫咗張紙仔，跟住叫佢簽名，就係嗱，如果我吞晒成桶朱古力，你就話乜就乜咁樣。係啦，咁跟住之後，我就真係一口氣吞晒成桶朱古力。咁跟住，當然佢簽咗名啦。咁跟住之後，好，咁我而家就話乜就乜啦咁樣。咁我當然咧，我唔係好似咁嗰啲咁老土啦，咁就走去話咩？你可唔可以一齊啊？咁樣嗰啲就唔係呢啲。咁我就同佢講，不如我哋兩日一夜去個旅行啊咁樣。一嚟就兩日一夜去旅行。係啊。但係個感情基礎係咪已經穩固嘅先？我諗有少少都 feel 到下咯，但係真係冇傾過啲乜嘢。總之就直接就話去過，但係冇諗多，因為嗰程 trip 入邊真係乜嘢都冇，真係純去玩食，跟住瞓覺，跟住就再翻香港咁樣。瞓覺嗰 part 係瞓覺翻去分床瞓嘅第一次係。唔係即係咁講，梅蕪佢有個人行過嚟，我食晒同朱古力。你同我去旅行啊？唔係，我話咩就咩，然後佢仲要簽名喎。你係咪覺得呢個唔係㗎？任何人行過嚟我都會咁做㗎，梗係有感情基礎先會咁做啦，係嘛？我即係你而家話佢啫係嘛？嘛？你而家話 Gary 啫。唔係，我話 Gary 係一個邏輯嘅問題啦。咁啊，三哥嗰個行動啊，我不嬲都話行動力強勢添啊，簡直係我完全唔明呢個故事係咩事情，亦都唔明啊三哥嘅太太乜嘢嘅狀態。係咯，呢件事都我覺得好得意啊，好值得分享啊。喂，其實真係遇唔到，因為你好少女仔啦，男仔就真係其實真冇乜所謂嘅，同邊個去旅行一夜話走。而家我哋錄完之後即刻去都冇問題啦。但係女仔嘅話，同一個唔可以話素未謀面啦，雖然係有少少心動，但係始終都未係一齊，就跟住就同你去兩日一夜嘅旅行。咁或者我老婆去邊嘅咧？去邊嘅咧？去咗珠海，唔係因為再好近啊，有冇咁兩日一夜啫嘛？喂，唔係講笑喎，珠海即係正路啊！我唔知而家啦，即係我哋來自清朝嗰啲思想咧，就算去長洲都兩日一夜，即係啱長洲冇咁多啱未嘢食叫做正式開始，都有少少鬧交噶嘛。唔係睇下長洲嗰個意圖就明顯啲係嘛？長但係珠海嘅意圖又唔明顯啦。係啦，唔係講笑啫，即係個 location，唔係當其時係咁諗嘅，因為嗰度有啲嘢食下啦，咁啊可以去埋澳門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即係幾個，即係有兩個地方可以咁樣同一時間去，咁又簡單啲，我又唔中意坐船咁樣，咁啊 well，咁我就揀咗嗰度咯。哇，啲理由都好似好牽強咁啊！係咯，咁去兩日一夜噶啦，咁樣。係啊，咁樣咯。咁但係我係正人君子咯，睇得出啦，絕對係啊！正人君子2號啊 ，Keith 你係
啊，唔係喎，點相識就大家都知啊。相識係啊，返學追求啊，追求追求啊，係啊。但係其實追求嗰個位咧，我係冇乜好特別做啲咩嘅，即係一齊出街一齊食飯，咁就一齊咗咯，咁樣就係咁樣嘅狀態啫，真係冇話好有儀式感嘅。我個人係真係少儀式感，亦都俾人話咗好多次噶啦。咁係邊個講咧？我一定係我，呢個係我，係你講嘅，你問嘅，係呢個係我。你係直接問佢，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咁樣。係啊係啊，俾人拒絕咗好多次添。得啊吓？係咁你一齊咁，但係都即係我覺得會一齊出街，即係佢覺得一齊會出街一齊玩咁一齊 OK。可唔可以又未到喎？咁樣即係想再一齊耐啲，即係再玩耐啲 friend 耐啲先啦。咁樣咁拒絕咗好多次咁嘅時候，最後咁先至 OK 咯。咁樣。但係有咩嘢嘅時間純粹耐咗，即係個陪伴比較長啲。I mean 你有啲乜嘢嘅原因而令到你拒絕咗咁多次，你仍然都因為你真係肯定 100% 知道自己我真係非常之中意呢個人，你先至會等係咪？即係其實正常男仔即係以我個朋友身邊嘅理解啦，咁或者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啦，都唔會話我俾人拒絕咗咁多次，我都仍然咁堅持喎，即係咯。好彩冇第二個女仔追我啫嗰陣時。哦咁樣，唔係咁你其實你中意咗一個人，咁你就會繼續中意噶啦，好地地唔會突然之間轉噶嘛。因為佢直拒絕咗好多次之後就係繼續出街嘅，即係純粹係覺得未去到要拍拖，係，但係 OK 嘅，即係大家都知道個關係係 OK 嘅，但係可能再長時間啲，可能再覺得1個月，覺得2個月定點樣？我有個奇怪位啊，唔係好奇位啊，就係咧，你哋會唔會喺未 confirm 關係之前去翹下手啊、拖下手仔啊，或者點樣嗰啲㗎？好似冇。哦，咁樣 OK。咁佢真係好 confirm 話，嗱，我真係同你一齊啦，我先至俾你拖手咁樣。係嘅。OK。道德上面係應該咁，即係唔會話未 confirm 關係又係啊，我哋呢啲一定係珠海啊，咩2日1夜啊，咁又懟晒成桶朱古力咁樣咧。係啊，好咩誇張，好踩好過界喎。太過分喎，大佬！但係我同我太太嗰陣時係有拖，即係挨蹦蹦啊，拖下手。係。但係咧好搞笑嘅喎，我頭先咪話佢追求我嘅。係啊，我等你壓軸啊！佢追求我啦，即係嗰啲追求又唔係真係好有學你話齋係儀式感嗰種追求，就係大家都 flirt 嚟 flirt 去啊，咁樣 flirt 嚟 flirt 去啊，咁跟住開始有啲挨蹦蹦啊。買嘢食，即係翻工嘅時候買下嘢食啊，約大家食飯啊，佢又約下我咁樣。但係到最後咧，最後即係亦都係而家我哋拍拖紀念日嗰一日，佢最後係要求我正式詢問佢一次嘅。哦，OK。即係呢個好奇怪嘅喎，即係正路係一個人開始去追求一個攻勢嘅時候，最尾一定係佢埋門射波噶嘛。咁呢一下咧就係我太太帶到去龍門口，然之後俾翻我幫我，然之後令到我開口，即係要係我開口嘅。咁其實你太太都係一個幾知情識趣嘅人，可唔可以咁理解啊？知情識趣係啊，即係有情趣有情趣，佢好多識水嘢㗎。唔係即係 I mean 佢會好知道，咦其實呢件事你即係應該俾你講，咁俾你講嘅呢一樣嘢，咁 confirm 呢段關係就係好嘅，即係佢俾面你，即係 I mean 咁樣。佢一路不嬲都係形容自己為一個知性嘅女孩。係咯，係咯，就係。係啊，係咁樣。嗯，好，我覺得好正喎呢一個咁樣。咁嗱，好似咁樣啦，即係時間就過咗啦，即係去一路去到由情侶去到夫妻咁樣，其實有冇話最大落差喺邊度咧？我講先啦，不如你講先。係咯，其實咧最大嘅落差位咧，反而我覺得係一啲嘅語氣上邊啊，好似講真嘢喎，或者都攞啲真嘢出嚟講下啦。其實喺個語氣上邊啊，其實我覺得所有生活上邊所有嘅相處咩 click clack 嗰啲，我又唔係太大覺得有好大嘅唔一樣，反而最大嘅係啲相處嘅嘢，即係以前可能太太會溫柔啲，而家就會冇咗啲尾音。係啦，即係喺一啲嘅談吐上邊，係可能真係好 close 啊，變咗一件事，咁就變咗係係咯，會變咗咁樣咯。我反而少啊，其實我好 enjoy 我太太鬧我嘅，
即係我係㗎，我好 enjoy 佢指責我㗎。唔係喎，上次聽你講個故仔唔係咁。我就係好 enjoy 佢鬧完之後，我再發翻佢脾氣咁樣，即係嗰種來回咧，好過癮㗎。即係我前排咧1月1號咧，嗱啱啱1月1號啊，係佢由起身，唔係由我起身到一整天啦，佢就不停喺度，你起身喺度搞咩啊？又整到隻狗周圍吠啊，又剩啊，跟住喺度嘈生晒啊咁樣。我全日我就話你由，我就係不停同佢講，我話今日新嘅一年開始，你不停咁鬧我，你明唔明啊？我個語氣就係咁樣，跟住佢就會話我幾時有鬧你啊？但係其實我完全唔介懷嘅，即係我亦都唔覺得佢鬧我，但係我好中意咧做一個弱者咁樣俾佢，即係話俾佢聽，哇！你睇下你合緊我啊！但係其實平時咧我哋嘅相處就係我揶揄佢多啊成啊咁樣，你明唔明啊？明好搞笑喎！我係覺得呢個相處方式。我覺得你哋嘅相處模式係搞笑嘅，真心。但係你話落差最大咧，唔好講落差啦，反而係進步喎。我太太唯一一樣嘢同我相識嘅時候，佢煮嘢食係進步咗好多。佢好中意煮嘢食嘅喎，佢好中意煮嘢食，佢好中意煮嘢食。但係佢以前中意煮嘢食嗰個中意係非常中意，但係佢個廚藝唔喺度啊嘛。但係佢而家係喺度喎，咁佢就以前照顧嘅係佢自己一個啦，而家照顧埋我嗰種，呢個係咪落差啊？我唔知啊，你哋點睇啊？佢係一個落差嚟嘅，即係你本身 expect 係唔好食噶嘛，咁而家你好食係唯有係一個咁啊，我喺我太太身上唯一揾到嘅落差就係一個進步啊！竟然哇！呢個係讚美啊！我見到你係咁戴個頭盔啊，剩嗰啲咁樣嘅嘢。咁嗱，其實咧講緊煮嘢食呢樣嘢咧，我都想講喎，因為我太太係真係絕對係模範主婦嚟嘅，即係佢真係唔入廚房嘅。咁啊，所有嗰啲煮嘢食嗰啲都係我煮嘅啫。咁但係我又 enjoy 煮嘢食嘅，咁所以我又冇問題嘅，即係中又好西又好，總之佢噏得出嗰啲，基本上我都可以處理得到咯。但係如果唔煮咧，唔煮嘅時候，唔煮就出去食噶啦，但係一出去食就好麻煩噶啦。咁你期望個答案係咩啊？唔煮咁唔食啦。唔係啊，其實我想聽落下一個 topic 咧，就係唔煮出街食啦。咁嗰陣時嘅金錢上邊係點分嘅咧？呢個其實大家都我諗都好多情侶一個嗰啲叫咩爭拗點喎。係嘛？你會唔會咧？我就唔會嘅，因為我就算拍拖咁耐到而家都好啦，基本上都係我俾嘅。我嘅睇法就係基本上唔需要女仔俾錢咯，冇乜特別都唔需要女仔俾錢。我嗰邊咧就不嬲都係輪住俾錢嘅概念嘅，即係我哋唔會話好明確區分，100蚊嘢食，一人俾50，我不嬲都係今餐我俾啦，下餐你俾啦咁講，好講感覺，冇乜所謂，即係亦都唔會話今餐貴下餐平定有咩好介意，冇乜好介意，純粹係有時我俾，有時佢俾咁 OK 咯咁講。我明嗱，即係唔係批評，即係唔係話咩啊，三哥你好多我都係覺得咧，以前我出街咧，另外一半我都會係主張我俾錢啲，因為我俾錢會好啲，大男人主義啊，呢個我係啦，我唔知你係咪啦。就算係 AA 制都好咧，我同我太太以前咧都係 AA 制嘅，係就算 AA 制都好，我都 prefer 佢俾嚿錢我，即係佢俾嚿錢我由我去遞俾人埋單，好病態嘅呢個心態。係我唔係咁樣嘅。嗱，其實最主要個問題係咩咧？其實開頭就覺得係 gentleman 啲啦，即係開頭係咁樣。咁但係當其實一齊咗冇耐都會話我哋都 confirm 會行落去啦。咁反正我係一個儲唔到錢嘅人，係咁咪你儲錢咯，我做。咁其實甚至乎到而家都係㗎，係即係總之，譬如我當有人工加咗或者點咁。以前佢會分擔嘅一啲屋企嘅雜費，全部都會落咗我度嘅。咁變咗就係基本上所有嘅錢，即係儲錢嗰 part 就真係落晒喺太太度。咁而我又一個真係一個唔善於理財嘅人嚟嘅。咁變咗係嗰啲，所以啲支出我俾咯。咁就嗰件事我就覺得好舒服喎，因為我唔使諗錢喎。
總之有俾錢，俾錢，俾錢咁樣。咁總之記住兩個字俾錢就得噶啦。你好似有啲疑惑喎，Keith。我冇乜疑惑啦，因為我都係嗰句啦，我係不嬲都係咪輪住俾咯。咁跟住其實任何錢我冇介意俾大份，亦都冇介意俾細份，甚至頭先你講話食飯要去俾錢呢件事咧，尤其我基本上個銀包長期都冇錢嘅。你話俾卡俾成我都仲 OK，俾現金我俾唔到噶啦，所以我銀包好少攞，因為我好少攞 cash。跟住第二個 point 就係，例如我可能由細到大咧，因為我阿媽係揾錢多過我阿爸嘅，咁所以基本上都係我阿媽俾錢。呢件事係對我嚟講，我冇任何大男人嘅狀態，因為我覺得咪俾咯，咁大家公平，大家覺得舒服就已經係一個好嘅狀態。我想分享下我自己咧，我頭先話我以前出嚟食嘢會係即係出嚟消費啦，會雖然 AA 制，但係都要充大頭鬼扮晒嘢，咁樣係希望係我去俾錢啊嘛。但係而家結咗婚之後咧，因為我哋屋企嘅支出一定係大家share 一人一半噶啦，我哋亦都冇能力去一個人 afford 晒兩個人嘅消費嘅，呢個係真事實嚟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哋而家兩個人一嚿錢啦，叫做我又好 enjoy 我老婆，因為我而家出街食飯，我永遠都唔係做俾錢嗰個噶，因為我就係負責俾嚿錢，擺嗰嚿錢落去個支出戶口嗰度，然之後我太太去使呢嚿錢。咁所以我而家又好 enjoy，我每次食完飯我要買嘢就係我太太去俾錢呢一下，唔知點解我180度轉嘅喎，我係好 enjoy 嘅。即係我由一個大男人主義嘅外形咧，我係而家係變咗享受一個食軟飯嘅狀態嘅。係咪以前有啲咩中間有啲咩經歷，所以令到你轉變咗？唔係啊，我而家唔知個心態轉咗，我純粹係覺得咁樣型過做男人衝出嚟。其實係噶，我不嬲都覺得大男人係有啲無謂嘅個感覺。啱嘅，其實咧點樣都好啦，我覺得無論任何一個嘅相處，即係喺關於錢銀上面嘅相處方式咧，我覺得只需要係兩個人都係舒服，同埋唔會有衝突喺呢件事上邊就咩咧？因為咧我想講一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咧我真係見過一啲人係睇錢睇得好緊要嘅，其實呢啲係我好怕嘅人嚟嘅。基本上遇到呢啲人我就卻步噶啦。即係當你睇如果你喺一啲關係上邊，即係仲要，如果係喺你隔離嘅人，你要計錢計到個1蚊都要計到盡晒嘅話咧，我好辛苦同呢啲人相處。所以屋企人唔計啊，咁變咗即係有啲即係喂，咁家用梗係要俾啦，係咪？即係有啲乜嘢喂壞阿媽屋企壞咗盞燈，梗係要俾錢整啦。即係唔係講呢啲，唔係講呢啲。即係譬如有陣時講話喂你有啲屋企人有唔舒服去醫院睇醫生，咁啊喂成班即係可能喂成班人都要過去啦咁樣，喂的士錢啊 cam 翻大數啊呢啲，喂我好憎呢啲真係，即係 cam 咩的士錢咩大數啫，即係可能幾兄弟姊妹夾咗一筆數咁樣，咁啊跟住之後就嗰啲人有啲咩即係突然之間話要一齊去醫院啦咁樣，咁總之喂連的士都話攞翻張單就去 cam 翻喺嗰個鋪嗰度攞錢，即係呢啲係我好憎嘅行為咯。你講呢個好憎嘅行為咧，我有一個好實質嘅例子，有朋友啦，佢哋兩夫妻咧都係未算到腰纏萬貫，但係一定係綽綽有餘噶啦。平時生活咁啊，當係你啊，當係你同你太太咁樣啦。咁你哋兩個都主要係你去揾錢，太太係享福添嘅啫。係咁啊，太太純粹係平時有啲投資啊咁樣啦。Anyways，你自己有嚿私伙嗰啲叫咩啊？私己錢唔俾得太太知嘅。係第一，第二，你喺你私己錢嗰度買禮物送俾你嘅父母咧，係俾太太知道咧，個太太發脾氣噶喎。覺得點解你要使咁多錢去買啲咁樣嘅嘢啊？所以我係有個咁樣嘅例子，係你會唔會覺得係崩潰咧？我崩潰噶，聽到呢啲我都崩潰啊！尤其是嗰個父母喎，係啊，你嘅父母大佬係啊。嗱，我係覺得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嘅，即係我唔知道究竟啊嗰個女嗰邊啦，究竟點樣覺得？可能佢唔中意佢阿爸阿媽，咁當然。係唔應該去話管佢嗰個錢點樣用嘅，咁但係故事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聽一邊，
即係可能中間仲有好多事情係發生過嘅，咁就另一樣嘢嚟噶啦。有機會舉個例子，都係噏嘅啫。阿爸阿媽原來曾經啊，你唔知發咗達，你賺咗幾百萬，阿爸阿媽2日就幫你輸咗幾百萬出去，然後再等你褪多幾百萬出嚟，你爭人幾百萬錢，靠嗰個人可能終於賺得翻咁樣。其實好多故事喺入邊，我覺得我哋有一個諗法，佢哋有一個諗法，但係個男嘅冇話做啲乜嘢，或者冇分手、冇離婚、冇性嘅，其實可能係有故事喺中間都唔出奇。不過感情同錢有咗瓜葛，學你話齋咧，學阿三哥話齋，當感情同金錢有咗瓜葛咧，都好難去點樣去釐清嘅。係啊，但係家務係易唔易啲分啊？家務咧就我覺得咧聽得有啲聽得好唔好啊？呢個係你點定義啊？呢個係東張西望式嘅轉場。係啦，嗱，我哋試一個，我哋試一個。其實咧，錢咧，即係你頭先都講啦，錢係一個好大嘅話題啦，即係喺兩個人相處入邊，其實家務嗰啲都係喺兩個人之間都係一個好大嘅話題。家務咧，其實我好多都想講嘅，因為主要係而家一個屋企有10樣嘢，有8樣都係我太太負責嘅，係洗碗啊、剩啊、拖地。喂，不過拖地吸塵咧，雖然你主要係佢負責啦，但係佢有樣嘢咧，佢曾經都話過我好好嘅一點咧，就係佢嗌我會去做，即係我亦都好。我係好似落咗個機械人落個指令咁啊！佢話：喂，幫手吸下個地啊！我就好都好願意去做嘅。但係咧，永遠都係要佢出聲嗌咧，OK 就去做。當然我唯一會自己自動自覺去吸塵拖地啊呢啲環境咧，就係可能我太太出夜街啊、剩啊咁樣啦。咁樣我亦都係做嚟等佢讚下我啦。咁樣，所以我屋企大部分嘅家務都係我太太去完成啦。唯獨是係一啲難啲去處理到嘅，譬如係洗冷氣、隔層網啊，因為好高噶嘛。即係我太太其實係蝦俾人嚟嘅。咁點話你兩個疊羅漢先拎啊？唔係啊，佢咪要等我去攞翻堂梯咁樣去上去拆隔層網啊，洗以前咧連露台嗰個玻璃咧都係我去搞啊成咧，但係佢而家咧開始射多咗波啊，佢翻工。咁佢假日咧就去搞下佢露台啲花之餘咧，亦都會話洗下個露台玻璃過去。佢而家呢啲都搞埋嘅。係啊，跟住就會話啊，今日洗咗個露台玻璃啊，咁樣。哇，持家有道啊！呢啲持家有道，係係啊！我太太如果完美係有一個實體嘅話，我諗佢就係咯。你呢個歌頌你太太喎，呢一集係。即係你係預咗咁樣，你應該唔使等到出嗰集，你剪好應該即刻俾佢聽噶咯。歌頌太太其實都好基本㗎咋，你哋要做噶呢啲嘢。啱，所以我而家就想話俾你知，我啲家務係全部都係我做嘅。因為我啲家務都係有冇學 AI 話齋有嗰個隱形嘅精神壓力嘅？唔係，係因為咁樣嘅。嗱，坦白講，我對佢咧，因為其實你知唔知啊？我想講翻多少褪前少少，對唔住。係我想講翻咧，就係當我第一次拖我太太嘅手嘅時候咧，我係第一次，哇，好好拖喎！即係又實，即係個 size 又啱啱好啦，跟住又滑啦，咁樣有啲變態啊嘛。但係個問題係真係我想講咧，係因為呢一刻開始咧，係基本上我基本上唔使佢做任何粗重嘢嘅，因為我唔想。明明係咁好嘅一隻手仔，點解要十指不沾陽春水？我希望佢做到呢件事啦。咁但係而家有小朋友就未必得啦。咁但係即係多少少都做少少啦，都要。咁但係所有基本上家務嗰啲咩性嗰啲咧，主要都係我搞，係啦。咁我想分享一個好少嘅故事，就係曾經試過咧，就係有一次我哋又係去完旅行翻嚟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就大抽二抽咁樣，總之我兩手都嫌埋背囊。基本上都係我得佢自己孭翻佢自己嘅背囊啫。總之我兩大抽成手都係嘢噶啦。咁等緊過馬路嘅時候咧，有個婆婆拍我即係拍嗰陣時女朋友啦，拍我老婆就話：你幫下佢手啦。咁即係個婆婆都睇唔順眼啊呢件事，個婆婆都要出聲。咁我 OK 噶冇問題，唔使去拎，我拎咁樣。即係我會拎到隻手指晒咁樣，啲手指我都唔會俾佢拎。即係喺街出邊。
做呢個形象，我都會呢個唔係淨喺街嘅，總之喺屋，總之喺邊都度係基本上我都唔係好使去做嘢嘅。你好型，我係喺屋企，基本上我嘅所有嘅家務都係我做，因為純粹我自己又唔介意做家務，咁我又覺得是但啦。即係我例如你話拖地啊、洗碗，咁當然屋企有姐姐拖地啦。咁但係你話洗碗、食完飯啊嗰啲嘢，跟住或者你清潔自己間房、換床單梳嘅，我覺得係一啲好簡單嘅事情，我冇覺得佢有任何複雜，然後你又可以做到，咁佢咪繼續做咩喺度咯？咁所以佢有一次咧，佢家姐都有講過話，佢好似養到成個公主咁啊，即係話佢啊。咁跟住然之後就因為佢好似咩都唔識做咁樣，咁但其實佢自己係有足夠嘅自理能力嘅喎，即係例如佢自己，即係我去咗旅行或者我唔知去邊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佢基本上佢都識做，但係個問題就係由煮飯啦、洗碗啦，跟住然之後去到後續可能你頭先講日常家務洗衫梳嘅嘢，基本上都係我做，因為我覺得冇所謂。但我想問咧，嗱，不過三哥係自己做晒啦，你就都自己做晒，其實係冇乜討論空間啊。不過因為咧個標準上面咧，如果我唔知聽眾有冇朋友係大家一半一半啦咁樣，大家對嗰個收貨標準咧係唔同噶嘛？因為我同我太太個收貨標準未唔一樣噶，有時係差天共地噶，係即係嗰樣嘢乾唔乾淨啦，即係可能佢覺得我會覺得出完街一定要沖完涼先瞓覺，但係攰得滯嘅話咧就係例外，所以我會覺得係咁。我太太就會覺得唔得，100%要出完街係要沖完涼先可以坐上床 whatever 嘅，但係佢會有時咧着住瞓覺衫落街放個狗，翻到嚟又可以嗰個係 consider as a 乾淨衫噶，我話落一落去啫嘛，即係會有呢啲咁樣嘅收貨標準咯。譬如再舉多個例子就係我成日都俾佢鬧嘅外賣員擺低咗啲外賣喺個地下度咧，我攞翻入屋咧，我直接就擺喺台面，咁佢就會鬧啦。喂，呢啲擺喺地下嘅喎，唔乾淨啊嘛。叫咗你唔好擺喺地下，你攞出嚟，攞入邊啲嘢出嚟先擺去台啊嘛。係咁樣，佢會咁樣鬧。但係咧，我上次咧，我哋淘寶買咗張地氈啦，咁佢拆開包裝就用咯。咁我就話，我話呢啲嘢你喺個廠度都好污糟噶，咁點解你又會接受到拆開嚟就用唔清潔一下先？你明唔明嗰個 contrast 喺邊啊？即係我同佢嘅家務嘅收貨標準有時會有呢啲咁樣嘅小衝突咯。我想問一問，其實會唔會呢個唔係家務嘅收貨標準，而係衛生嘅標準啊？咪其中一樣嘢啦，係。唔係，我明嘅，我嗰邊咧，我同太太咧，基本上就冇乜話大嘅標準上分別，因為我哋兩個都比較可能乾淨少少咯。我係會比較唔介意，但係基本上我會就咗佢有呢個需求，即係佢覺得咁唔乾淨，或者我話你做家務要點樣先至叫做 OK，咁我就會照跟佢個標準咯。咁我覺得冇問題嘅，係因為其實我哋同你有啲似嘅，因為譬如我哋啱啱開始一齊住嘅時候咧，我去做家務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兩個對清潔嘅嗰個程度咧，其實大家嘅諗法係好相似嘅，只不過係有陣時即始終都係兩個人嚟嘅，但係只要佢講一啲位，咁我都一定會攞出嚟講就你覺得點樣做到好，咁咪大家跟呢樣嘢做咯。咁但係有一樣嘢，可能因為我自己都中意比較乾淨啲，即係我都提我話，我唔知你哋兩位係唔係？因為我作為男人都好啦，我翻到屋企去廁所，我都係坐喺度去嘅。咁變咗即係其實我每一次最擔心洗得唔乾淨，只不過係洗手間嘅啫。咁坐喺度去係有對女，即係對女人係好噶嚇，即係嗰件事。咁調翻轉一個諗法即係我自己咁諗就係我通常唔喺家務上邊會同佢有啲乜嘢嘅小爭拗嘅，因為我哋一定襟好嘅。唔係潔癖嚟講咧，三哥可以分享下你換床單嘅情況啊，即係嗰啲係我費事俾人鬧啊，咁就我哋總之係換得密啦，係換得密啲嘅，係換得密啲嘅，即係嗰個密嘅程度係我即係呢樣嘢都係我換得密啲出嚟嘅，我費事俾人鬧。好密，
係啊，好密就算啦，好冇？太有趣啦呢件事，我覺得係啦黐線地密。係啦好 OK， ，anyway，好下一個 topic 係咁咩？咧嗱，咁通常咧頭先其實講咗少少嘅，就係其實會唔會喺一個家務又好咩都好咁樣，咁會唔會有啲嗌交嘅時候咧，或者點樣收科咧？喺嗌交嘅時候，嗌交好少，我就係聽你冷暴力多。唔係啊，你講起冷暴力呢3個字咧，我可以分享個小故事。其實我同我太太真係好少嗌交嘅，大吵大鬧更加係冇啊。即係我哋會爭執，會爭辯，但係就唔會嗌交。唯一一次咧，唔記得咗因為咩事啦，亦都係小事嚟嘅，就係大家發大家脾氣，然之後咧佢深夜嘅時候，我特登唔理佢啊，已經大家冇嘢好講，發脾氣啊嘛，我就自己入房瞓先。然之後佢遲都未入房喎，遲都未入。咁我好奇啦，咁樣因為我哋有養狗咧，屋企有個 cam 啦，我就開個 cam 出嚟睇下。咁佢喺開始坐咗喺個廳嗰度交氣啦，佢喺度啜泣，喺度抹眼淚啊，成望天嗰啲咧，你明嘛？即係其實佢知道你睇緊個 cam，佢唔知道嘅，係佢純粹係佢喺度反思緊，係咪真係對我咁差咧？咁樣，但係其實我喺房入邊嘅我咧，我係一啲憤怒都冇噶，亦都其實我亦都唔記得因咩事而嗌交噶啦。但係我睇住個 cam，我睇咗佢15分鐘，我就覺得死變態，係咪死變態先？我睇咗15分鐘，我覺得你交氣可以交到幾時咧？睇咗15分鐘之後，發現咦唔係喎，佢真係好似喊緊喎。然之後我就出去安慰佢啦。然之後我就喺同佢講話，其實我喺房裏邊咧睇咗你15分鐘，我想睇你交氣交幾耐。跟住佢就開始坦然咁話俾我聽，其實有啲咩不滿。你講到咁樣咧，其實好 hurt 我啊！你真係搞到我好似對你真係好差咁，我喺度反思緊自己對你有幾差，真係，係嗰一次啫。跟住其餘大部分嘅時間咧，我哋咁多年咧都係一啲少少嘅爭執啊、爭辯啊，大家講埋啲無厘頭嘅嘢。能夠講我哋朝頭早拗完咧，食個飯又好，跟住就話，我哋頭先其實拗緊啲咩啊？其實唔記得噶。通常好似大部分嘅時間佢就係我唔想同你講嘢。咁唔好講咯。咁跟住就係跟住佢就會講翻嘢啦。然之後我就係同我講緊嘢啊。跟住佢係啊，同你講緊嘢啊，就係咁樣咯。即係我哋係呢啲小花槍啊，喺外人嚟講咧，呢啲叫做耍花槍。咁我同佢鬧交咧，其實唔多嘅。唯一咧就係真係唔係唯一嘅，係其實我太太係一個唔善於表達自己嘅人嚟嘅。即係就算佢有一啲嘅唔開心或者點樣咧，佢係負責收埋嗰邊嘅。即係我要估嘅，即係我係要用10個、20個、30個、40個 reason 走去係咁掟俾佢，係咪咁？係咪咁？係咪咁？係咪咁樣唔開心啊？咁樣咁跟住之後揀到最後一個，你見到好似有啲反應啦，或者點樣個頭喐一喐啊，或者點樣啦，好似點啦咁跟住，即係總之佢好似講到某一個位，佢俾到反應你啦，咁跟住就咁應該係呢個啦，咁啊一路追問落去啦，咁樣即係其實好辛苦嘅每一次咁樣，即係冷暴力咧係佢 keep 住冷暴力我嘅，調翻轉，所以就係啦，即係反而我係一個咧，我同我鬧交我唔可以隔嘢嘅，我其實好辛苦好難嘅，即係我有啲乜嘢會嗱聲而家講清楚佢，即係我係啲咁樣嘅人嚟嘅。即係你係直頭要講清楚添嘅，唔係因為我唔想再即係如果你唔講，咁你將佢擺咗儲積分咁儲咗喺入邊，咁下一次如果我唔知，咁我再踩中你嘅地雷嘅情況之下，咁你咪又嬲咯。咁但係為咩咧呢件事？其實我係同意嘅，因為咧，如果我細個啲啦，即係可能6、7，可能再耐啲，可能8、9年前啱啱拍拖嗰陣時咧，咁啊真係會有啲冷戰啊。總之大家唔講嘢咯，咁樣。咁但係再過多，我好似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講咗，就係話咁啊鬧交嬲總會出現嘅。咁但係咁鬧交 OK 嘅，我最尾我都會出嚟氹翻嚟嘅。咁講，普遍應該好似90%定係基本上全部都係噶啦，多數都係我會氹翻。
而我覺得有一樣嘢，例如，因為我去到後尾啦，其實我大多數時間我個人嘅情感唔係話真係好強烈嘅。咁啊，例如前幾日咁樣啦，咁啊又比較近少少件事。咁啊，佢啱啱整好咗一個 deck 去分享俾佢個花藝師，係講下究竟個婚禮點樣搞咧咁講。咁就俾我睇佢咧其實某程度上就係我係咪整得好靚啊？睇下咁樣啦，咁咪 share 俾我睇啦。咁但係我第一下，咦？咁呢個位可能爭啲喎，你可能你要口頭上補翻同佢講解釋呢件事俾佢聽喎。你要講清楚啲喎。跟住佢就唔鋸啦，佢就係啊，唔清楚啊咁樣都，跟住就係咯，補充兩句咯咁講。跟住佢就覺得唔開心、唔高興，跟住就開始嬲啦。然後我係覺得睇嚟嬲啦。咁我話 OK 啦，咁啊再繼續講多咗兩句就其實幾好啊，我覺得整得幾好，乜乜乜乜咁講完啦。咁啊去個廁所啦，咁啊大概過咗3個字到半個鐘度啦。咁然後我就其實啱啱係點樣嘅情況唔高興咧？會唔會話俾我聽？其實如果我有意見嘅時候，應該點樣表達俾你聽，而你係會覺得適合啲咧？點樣會啱聽啲咧？嗱，我有個諗法嘅，會唔會其實我讚咗你先，然後亦都再講，喂，我有啲諗法，可能你點樣講，會唔會咁樣又舒服啲咧？咁講呢個，跟住然之後佢就會話翻俾我聽，冇，純粹我係覺得我整咗咁耐。跟住你第一下就話有啲位唔滿意啊，唔好咁樣，我就唔高興咯。你冇錯噶，但係我唔高興。咁我哋就討論完之後就 OK。咁我下次睇下點樣表達得好啲咯。咁講呢個係我哋日常嘅做法。我同我太太之間嗰個釐清翻每一次爭拗個點咧，都係差唔多啦，都係我咁嘅語氣，嘻嘻哈哈懶係搞笑咁樣問佢啊，成日氹翻佢啦。但係咁確實嘅。咁確實要釐清個對錯，真係我同我太太好少，我太太比較認真啊嘛，你都知啦。唔緊要嘅，我覺得總之嗰件事唔會發酵落去，我覺得就好咯。好難發酵，係啦，即係乜嘢原因鬧交到，只要唔發酵嗰件事就得噶啦。即係我同我太太好似係，如果酵母嚟講咧，係我哋係溫度唔啱啊，或者水分太高嗰啲，點樣都係發酵唔到噶嗰個。OK， 好，咁咧，如果咁樣嚟講咧，其實咧，我覺得除咗即係除咗可以解決嗰個鬧交嘅問題之外咧，我覺得咧兩個人相處咧，我覺得嗰個互相相信嗰件事都好緊要啊。咁喺互相相信嗰個喺你哋嘅程度係點咧？嗱，我嘅程度咧就係我手機 password 嗰啲咩成嗰啲咧，我太太係知嘅，即係只要我太太攞起我電話，我就可以睇噶啦。係啦，咁基本上我亦都好坦然咁樣同我太太講，喂，你 IG 即係你 IG 係咩咁？一定有女仔睇噶啦，點會冇女仔睇啫？即係反而我唔中意即係收埋埋咁。我太太又冇一個乜嘢，總之佢嘅 password 我又會知。咁我 I mean 佢電話 password 我又會知，我電話嘅 password 佢又會知咁樣。所以我係 100% 相信我太太噶。信任呢樣嘢咧，你啱啱講開咧，我尋日啫，係我太太 WhatsApp 我啦，咁啊，我想用一用你電腦，跟住我第一句就覆佢，好多秘密噶喎，係，咁我太太當然就係覆翻我啦，佢係點覆咧？大家可以學一學啦，佢就係話有啲咩秘密啊，擺咗喺邊啊？睇下我留意一下，我避一避佢啊。哇，係 OK 喎，係啊，咁但係我就覆翻佢咧。我話個第一個秘密就喺個密碼嗰度，你睇下避唔避到？咁但係咧話雖如此，但係個秘密咧，唔係即係個密碼咧，佢基本上佢都知嘅，就係嗰個密碼咯。所以信任係100% 信任對方啊！我哋冇秘密，基本上我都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都仲會有啲嘢去討論下、concern 下咁樣，跟住再大個啲嘅時候，其實好似都冇乜所謂嘅，你。password 又好，你電話又好，任何嘢你咪撳咯。我電話嗰啲都係，但係有一樣嘢嘅，我覺得係一個尊重咯。即係例如我可能我個電話掉咗去一邊叉電，跟住然之後，喂我拎你個電話去撳啲嘢，或者我拎你個電話想我開個 note 啊，note 打啲嘢咁樣，或者我想開啲咩嚟睇，
我基本上我每一次一定會問嘅，即係我一定講一句咯，至少即係咁佢都會俾你睇噶啦，咁樣咁佢問我，我咪照俾佢睇咯。但係我覺得係個尊重，而唔係覺得老諷，或者我唔係覺得我冇問咯。係啊，即係唔係話睇唔睇，即係就算嗰個唔係電話又好，唔係電腦又好，嗰樣嘢係屬於你嘅私人物品都好啦。其實通知一聲對方係一個基本嘅尊重啦。就算唔係夫妻都好，即係我爸爸媽咪由細到大都係銀包嘅錢都係互相會攞嘅，但係一定要講聲。咁呢個係出於基本嘅尊重咯。呢個我有個字，我由細到大咧，因為我哋由一拍拖嘅時候，我不嬲都覺得我哋嘅相處係叫相敬如賓啊。呢個字咧係即係講緊頭先嘅話，大家對大家嘅尊重啦，甚至呢個有少少離題，但係我想講係例如我哋細個都而家近多幾年冇啦，咁但係咧我哋拍拖頭5年到啦，我太太咧出完街，如果我同佢去咗邊度係佢想去嘅地方啦，佢係一定會同我講 thank you，我今日同佢出咗去呢個地方，係講多謝我去咗呢個地方咁樣嘅，好矯情。係因為佢覺得扮嘢佢係啦，我都係咁諗啦。我嗰時都話其實係咩？咁但係佢講咗個 point 嘅，咁你唔係一定要同我去噶嘛？咁你同我去係真係要 thank you，你同我去咯。呢個係佢個心態，而我係相信係真係佢呢個心態。太太都係啲文學人啦，咁所以都會有呢個情況，都唔出奇嘅。情緒價值都好緊要㗎，其實兩個人相處，即係佢肯俾呢一啲情緒價值對方，我覺得其實呢個要俾隻手指公佢啦，俾隻掌聲佢啦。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喎，即係因為其實唔係咁多人去真係會肯俾啲情緒價值對方㗎嘛，即係任何方式都好，即係佢多謝係一個方式啦。OK，咁或者翻嚟啫，攬下你錫你一啖嗰啲，其實都係一啲情緒價值嘅嘢啦。喺我嘅角度上邊。咁所以係啊，我覺得只要喺呢件事咁樣，我覺得即係只要好似佢太太咁樣，我覺得其實好正㗎呢件事。不如我咁講啊，講信任尊唔尊重呢樣嘢，但係大家都即係提醒翻大家聽眾就係你要值得人尊重先得啦。咁有好多人係梗係啦，梗係啦，唔 check 我電話，我就真係出去殺殺係啊，出去瘋狂 set message大海撈針㗎嘛。當然呢個係啊。明啊，係咯，個別嘅例子啊，係咁，所以我個人，我係會自動交代晒我每一日嘅 schedule 係，即係我幾點會係今日，譬如我今日錄 podcast， 我大概我10點鐘會完或者幾點鐘咁樣，咁我會話晒佢行蹤，所以基本上我去邊度錄我都會話俾佢知。會。咁所以基本上我幾點鐘返或者點樣，其實佢有即係佢已經即係我唔想做一個佢去估我喺邊。我直情話俾你知，我去咗邊，有個安全感喺度，佢就自然唔會猜測，唔會猜測就唔會去觸及一啲所謂私隱嘅嘢。唔好諗咁多，我哋唔好諗咁多，我哋就相處好我哋嘅呢段關係就好啦。咁樣。哇！呢個有個好得意嘅位置啊。其中一樣嘢咧，我係好難去再去做啲咩啊，係因為太太啊，唔知咩原因啊，即係一齊住之後，佢夜晚瞓覺咧。我唔喺間房度咧，即係我喺間房度都難啲啦，因為你都撳唔到電話所有嘢噶啦，因為好光啦，或者撳電腦啦咁樣。我基本上都係要喺同一間房，佢先至瞓得着嘅。咁如果我夜翻咧，佢係會瞓得好差嘅。即係講緊個夜翻，可能係因為咁呢個其實對我嚟講啊，啱啱漏咗有乜嘢負擔啦。因為太太係10點半鐘就要瞓覺嘅人嚟嘅。咁如果我唔喺屋企10點半咧，佢會瞓得好差。咁但係佢係啦，呢個就係嗰個負擔，所以我基本上夜晚都冇得話做啲咩嘅。咁咧，其實咧，我聽落去咧，我覺得係大家都好會為大家去着想啊嗰件事。咁所以其實咧，我覺得要維持一段關係都應該係，起碼一樣嘢就係要理解咗對方有啲乜嘢 needs。咁跟住之後先至可以落去啊嘛，係嘛？咁所以無論喺心理啦、生理啦上邊，我都覺得應該係要有一個健康啲嘅，即係好似一個真係有來有往健康啲嘅，所以先至可以長久。我啱啱突然間喺度諗咧，啱啱三哥就話嗰啲 message 啊，所有詳細人事物、時間、人物、地點都會話晒俾太太聽啦。會講㗎，我都會啦。我想問你排泄會唔會話俾你太太聽咧？
佢實知嘅。呢個係必須要分享。我今日排泄嘅狀況好順暢，因為我都一定要講，我都好中意同我太太分享排泄物嘅，好中意。即係我相信，我唔知聽眾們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癖好啦，但係我相信我又確信咧，一齊咗嘅人咧係唔知點解好中意分享自己排泄嘅。anyways 係好核突噶，係啦，喂咁喂講到啲嘢咁親密咧，咁我都想問下，咁其實去到咁耐啦，或者點樣啦，個親密度係點樣咧？嗱講緊個親密度咧，即係你兩個人嘅親密度係點樣咧？嗱，坦白講啦，我太太點樣咧？我真係冇特別去問過啦。咁其實因為即係都 feel 到啦，OK，即係我冇唔係差嗰種 feel 到，即係 I mean 我 feel 到對方對於我係點樣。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親密度有冇變咧？坦白講，我真係冇喎。而你問我真係好似同佢真係仲而家呢一刻都好似仲係熱戀期咁樣，即係我時時刻刻我都會掛住啊，或者係有陣時我翻工都會諗起啊。我顛到嗰件事，我枱頭會黐咗張相嘅，即係我哋有張合照啦。OK，我黐咗張合照喺我每一個，總之我就算轉公司都好，我都會去到邊度都好，我都會黐一張我同我太太嘅相喺枱頭嘅。咁另外頭先拉翻落去頭先嘅嗰件事就係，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俾我太太一個信心，就係我就算翻工黐咗你張相噶啦，落係啊，打咗釘噶啦呢個位係啦，你唔使喺我位度揾食啦咁樣。哦，係啦，所以親密度嚟講咧，我坦白講喺我嘅世界入邊，我真係完完全全冇下降嘅跡象。親密程度如果撇開房事啊。你中意周公可以嘅，之例，我哋撇開晒佢先。OK。親密程度我同太太都 keep 住嘅，尤其是咧唔係喎，其實係呢期係減少咗喎。我哋以前出門口咧，我以前返工出門口咧，我哋係會啜一啖先出門口喎，即係佢出先又好，我出先又好啦。總之係會啜一啖先嘅，有個 goodbye kiss 嘅。但呢期真係我就咁出門口就出門口咯喎。要反省啦，係咪佢要反省啊？唔知邊個啦，佢未起身啊！呢期唔知點解佢未起身，你唔可以錫佢嘅咩？等陣就話我嘈醒佢噶啦。佢就係等你，佢就係等你錫佢咋。咪咯，或者就係等你錫醒佢咧。你唔錫咁結果佢又唔錫啦，咁就自己起身咯咁樣。原來呢個係反思嘅位置，冇錯啊。吾日三省吾身，我今日又諗翻起自己有啲咩過失。啱。Keith 咧，我冇乜大分別，因為我哋由拍拖嗰下去到而家咧，其實好相近嘅嗰個相處嘅狀態，保持住啦，都係嗰句啦，相敬如賓啦咁樣。咁當然啦，我都喺屋企都係繼續睇電視嘅時候喺度攣下佢啊，咁樣佢又喺度唔知做乜鬼嘢咁樣喺度拱開我啦，咁樣基本上都係處於呢個狀態噶啦，咁多年都係。我突然間諗起一個 point。係，例如你哋會唔會，即係佢唔有少少離題啦，都係，但係都係叫做親密或者係個相處嘅方式。以前可能你哋追求嘅時候，或者係拍拖嘅時候啦，可能係佢講嘢，你回應得好快，或者你任何嘢。但係去到而家結咗婚啦，會唔會例如佢講嘢，咁你撳緊電話夠聽下先啦，定點樣嘅咧？因為我係咁多年我都抱住個心態就係佢講嘢。我撳緊電話或者我做緊任何嘢都好啦，基本上我都會停一停低，我會望住佢，等佢講完，我先至應嘅。咁跟住然之後，如果我哋睇緊我做緊嘢啦咁講，我都會同佢講，我做埋啲嘢先，我一陣先覆你咁樣。呢個我想突然之間跳走，係講緊相處上，未必係一個親密嘅關係啊。相處上有冇變化？有冇唔同？我其實係我同我太太因為我對佢嘅態度咧，我長期保持係冷淡噶嘛，即係識我哋嘅朋友都知，我長期都係對佢冷嘲熱諷噶。即係但係其實心底裏一定你其實睇得出我唔係嫌棄嗰啲嚟噶啦，但係我一定係成日嘲笑佢啊，成嗰啲。頭先講係咩話？唔係佢話佢嘅意思，即係話其實佢相處嘅親密程度。點解話突然間有少少飛歐咗咧？有少少飛歐咗咧，就係因為我頭先睇一睇我個 message 咧，我喺度諗係咪真係疏遠咗你頭先個 message 呢樣嘢咧？以前係的確好快覆嘅，但
慢慢咧，而家係真係可能睇一睇個 message 唔緊要嗰啲，或者我真係做緊嘢咁樣，我有時係你喺個 notification 嗰度已經睇咗噶啦嘛，咁、就唔記得咗覆佢啦。咁我頭先咧點解我會飛嬲咗咧？就係、是、我望一望個手機先，我望一望 message，我太太原來啱啱 WhatsApp 咗我，都唔係啱啱噶啦，都成個鐘頭前啊，佢 WhatsApp 咗我，佢食完嘢啦，然之後問有冇掛住佢嘅，咁我亦都係覆翻麻麻地啊咁樣。即係呢個就係我哋情趣喎，你呢啲係我哋真係咯，所以我頭先係有少少飛歐咗，唔好意思。係，唔係因為頭先佢講嘅嗰件事，因為我就係啲 multi-tasking 嘅人嚟嘅，即係基本上即係佢講嘢我會聽到，咁我亦都會得 OK，即係我可能晾緊衫咁樣，跟住佢叫我做啲乜咁，跟住我就OK 得，等陣我搞埋啲衫去咁樣，我通常就類似係啲咁樣嘅玩法咯。唔係，例如你晾緊衫，佢突然之間冇晾緊衫都叫正經嘢。你撳緊電話，突然之間佢同你，我今日啊學公司點啊，你會唔會放低你個電話？會係咯，我係想問呢樣嘢，因為有啲時候大家，我講一個相處嘅親密程度係你拍緊拖，或者你啱啱識嘅時候，你追緊佢嘅時候，咁你一定係咁樣噶喎。咁但係當你相處耐咗啦，拍拖或者結婚耐咗啦，你會唔會覺得你自己對佢嘅方式可能覺得好習慣啦？咁我咪繼續撳電話咯，佢咪繼續講咯，我聽到噶嘛，咁樣。喂，但係如果係睇緊戲嘅時候，佢開始想講今日公司發生嘅嘢咧，唔係淨係我樹佢噶啦，應該成場嘅人都樹佢。唔係戲院喎，你兩個喺屋企睇緊咩？係嗱，普遍咧，太太做嘢好專心嘅，多數啊都係我講嘅。喂，其實咧，點解咁樣樣咧？啊，其實我今日啊喺公司啊，跟住個多數咧，佢會突然間停，佢會停咗。嗱，我自己睇，我會停嗰條片聽嘅，真心嘅。佢咧突然多數佢都會好認真咁樣撳低停咗條片。你可唔可以等我睇埋先啊？你可唔可以唔好喺我睇緊戲嘅時候係咁同我講嘢啊？我發覺，因為點解我咁問咧？我太太好多時咧都係喺我睇緊 YouTube 片，雖然你覺得其實係無關痛癢嘅，唔重要嘅，睇緊 YouTube 又好，睇緊啲咩都好，但係我係 focus 咗喺入邊噶啦嘛，咁佢就會同我講嘢啦。咁但係我係冇辦法multi-tasking 一路睇片一路聽佢講嘢嘅，我係冇辦法嘅。咁我有時就係會飛嬲咗佢啦。咁佢就話：哇，我同你講咗好多次咯，你完全唔應嘅。佢話：sorry 啊。咁但係點解你唔直接同佢講？我 me time 緊，俾少少時間我先。唔係啊，我都唔知佢同我講緊嘢。我哋完全係閂咗隻耳仔冇聽到，好抵死噶。有時真係分唔到佢係同我講嘢啊，定係同隻狗講緊嘢噶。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咯。OK。咁樣咧，咁好啦，咁嗱都傾咗咁多啦，咁或者我問一個比較重啲嘅問題啦，就係如果俾你時光倒流，翻轉，喺你啱啱相識，即係初見到呢一個另一半嘅時候，你仲會唔會希望再同呢個人一齊咧？咁樣會啊，即係 Cliff 會啦，係啦。喂，咁多年一個字唔得。咁多年之前都有講過嘅，就頭先啱啱一開波都有講過，就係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巧合，但係如果你睇動畫又好，睇電視又好，喂，會唔會想翻去以前去改變某啲嘢啦？因為有時你當你個人生活得狀態唔係好好嘅時候，你就以前咁樣做就好啦。嗰一刻你會咁諗，然後你仲會有多個諗法，喂。如果我去小學嘅時候入唔到一間好啲嘅中學，哇，咁可能你嘅前途會好啲。但係你下一個 point 就係，喂，咁我可能我識唔到我太太喎。唔係，sorry，睇唔清楚，識定識話？識唔到我太太咁樣。咁所以我係會覺得，而家咁樣就 OK 啦，因為識到我太太咯。Next。嗱，因為我咧，你問我咧，咁我絕對係希望我可以再同佢一齊啦。因為其實甚至乎我係喺我結婚嘅時候，我當日啊，咁我就寫咗封信嘅。咁嗰封信嘅內容咧就係講，總之講話，我哋經歷咗啲乜咁樣。咁總之就去到最尾嗰句咧，咁我就其實我哋當其時睇咗一套叫做嗰套戲叫《月老》啊。咁咧《月老》咧喺最後邊嗰度講咗一次咧，佢講咗樣嘢就係話，如果下一世我遇唔翻你咁點算？跟住之後個男人就同佢講，我會揾到你咁樣。
咁所以我將我借咗呢句句子，我寫咗落封信度，就係喺嗰度同，即係喺婚禮當日同佢講，就係因為我哋睇戲嘅時候，佢就問我啦，如果我下一世緣翻嚟咁點咧？咁跟住我就真係面對面同佢講，我會揾到你咁樣。咁所以係咯，所以我都幾堅定呢件事係我會想同翻佢一齊嘅。我覺得咧，三哥咧，就算同佢太太嘅相處咧，有時都有啲 dramatic 嘅，即係都幾似拍戲 feel 啊！拍戲啊，我覺得好荒謬啊，佢哋都好 formal 啊！係啊，點 formal 法？點 formal 我咧？唔係好 get 啊呢個位。唔知啊，所有嘢都好唔知啊。相比之下咧，我同我太太好似好街邊亂咁執翻嚟嘅一對咁樣咯。即係佢咧，如果以對戒嚟講咧，佢同佢太太咁樣嘅所有嘢都好有形式啊，好有儀式啊，好有成咧。佢哋就好似一對精心打造嘅鑽戒，而我同我太太就好似咧喺街邊湊埋一齊，咦幾靚喎，誒又真係幾好睇喎，咁樣嘅一對鑽戒咯。你明唔明我嗰個荒謬嗰個角度喺邊度啊？我咁樣解釋會勉勉強。唔係，所以我咪話好似好 dramatic。我唔係嗰個 dramatic，唔係講話佢嗰個變數好多，唔係話佢嗰件事好突然之間好扭轉嗰個 dramatic。我話佢個 dramatic 係好似拍戲咁樣，即係所有嘢好王子公主啊，可以咁樣講啦，或者係就好似你咁講啦，係打造出嚟係一個好有場景啊，所有嘢都我嗱老實講啊，喺我嘅想象當中咧，我真係好少突然之間覺得兩個人啊，如果下一世我再遇唔到你咁樣，咁啊你會點啊定點樣 whatever？ 我好少想象到，我亦都好難想象到嗰種咩懟個桶咁嘅朱古力，跟住然之後又唔知講話你應承我啲咩拍戲咁啊，好似大佬即係愛情片嗰啲打笨蛋咁樣嗰啲，打笨蛋嗰啲咯。我覺得幾有趣。跟住咧，下一世唔係下一世，sorry，重新嚟講，錯咗。唔係會唔會揀多次？冇錯，會唔會揀多次咧？有猶豫。唔係啊，唔到我揀啊，因為我開頭都講咗啦。唔係你聽清楚條問題先，人哋問你要你從你時光倒流，要揀一次你，重新多一次，佢追你，你受唔受溝？OK，我選唔選擇？你可以揀唔受溝噶，冇講受溝，受唔受追求？OK，梗係夢寐以求啦。即係我太太咁優秀，你要唔要講多次？我可以喺呢度拍低佢俾你睇一睇。喂，佢因為我頭先都講啦，係佢去選擇追求我啊嘛，但係我冇揀嘅資格啊，直頭我係被挑選嗰個幸運兒啊！而家即係 Willy Wonka 攞到嗰個 Golden Ticket 嗰個小朋友，我係即係你話喂，你去問個小朋友會唔會揀多次嗰個朱古力啊？都唔輪到佢揀，而家係個天上邊跌個餡餅俾我接住咗啊嘛，係個天揀我噶嘛，我係一個幸運兒，我 over 咗啊。OK，佢會收到噶啦，你太太會收到噶啦。sorry，補充多少少，就係頭先講揀多次啊嘛，亦都頭先問咗我話下一世會唔會咧？呢個係我同我太太成日討論嘅論點嚟噶。即係我哋相信下一世係未必可以重聚到嘅，因為我哋相信對方一定係落地獄，自己一定係上天堂啊！好重喎。嗱，其實咧咁樣講啦，我嘅睇法咧，其實錄完成集啦，我聽過兩位嘅分享啦，甚至我講翻我自己嘅即係我哋嘅相處嘅過去啦。其實有好多一啲好正嘅記憶點喺呢個講翻出嚟，其實都好開心嘅。咁或者老土啲咁講，佢就因為上一世嘅500次回眸先換到今一世嘅擦肩而過啊嘛，係咪先？咁我覺得嗰件事就係只要一樣嘢，我覺得係喺一段關係入邊，如果大家都肯為大家付出嘅嗰件事，即係唔係好單向嘅。咁因為我聽上，起碼我哋三位在座嘅3位，起碼我哋嘅關係上邊都係我哋兩邊都有一齊付出緊。咁我覺得咁樣嘅感情關係先至嚟得長久。其實呢一樣嘢，我直情喺阿 Cliff 身上，我
領悟到4個字就係細水長流啊！佢哋嘅相處模式喺我嘅角度上邊，咁所以我覺得有咁樣嘅嗰樣嘢，即係唔係一剎那嘅一個好勁嘅激情，跟住之後就跟住之後就冇啦。其實我睇清楚你嘅人啦，其實都唔係我想要嘅人，咁我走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咁速食嘅，唔係可以行得長遠嘅關係咯，係啦，好累贅嘅彎粒啊！太太 I love you，bye。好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